誒，我自己有份定係定係成套戲？成套戲啊！成套戲我最深刻應該就係最尾嗰餐飯啦，因為最尾嗰餐飯我覺得係即係我第一次睇嘅時候，因為我都未睇過佢呢一場嘛，咁所以都覺得係，發生咩事啊？唔通即係我都有好多嘅疑問，唔通嫲嫲咁樣？咁同埋我覺得呢一場戲即係大家嘅表演係超犀利啦，嫲嫲啊，跟住阿鐘雪啊、蝦頭啊、靜啊，即係全部都哇！即係嗰啲演技係犀利到，即係我都唔敢想像，如果我要演呢場會發生咩事。我都有喊啊！係咁所以就我覺得呢場戲係好犀利，同埋佢都有啲呼應翻開頭嘈交嗰場，咁我覺得呢個設計都係好好嘅，即係喺另一個屋企，但係又食住同一樣嘅嘢，但係同一個樣嘅人，但係成個氛圍經歷咗成件事之後就已經唔同晒，有唔同嘅轉變，咁所以呢場戲我覺得係最深刻我自己。Thank you。